Hello，大家好，我係高靜。上年咧，2024年喺珍珠嘅第一年課程裏面咧，我哋其實當中都有邀請過唔同嘅上一代去同我哋分享佢哋點樣去理解神嘅信息啦，同埋佢哋一啲嘅經歷。當今年我哋再去搞珍珠第二年嘅時候咧，好特別喎！我哋預備咗一個 living room 嘅 section 啦，其實都邀請咗好多唔同嘅上一代啦、父老啦，去同我哋分享關於佢哋係點樣喺神國裏面走嘅路。特別咧，當我哋聽上一代分享嘅時候咧，其實咧有4隻字係我哋好想即係同大家去講嘅，就係咧承傳產業。點解承傳產業咁重要咧？其實點解我哋要去聽好多唔同上一代嘅故事咧？佢哋嘅生命故事其實又同我哋有咩關係咧？以下落嚟咧，好想同大家都去分享一啲我哋走過嘅歷程。唔知大家咧係點樣地去理解咧？神其實係歷世歷代嘅神。我哋成日都會去聽到講神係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神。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好似係一啲嘅古人，一啲好耐以前嘅人。我哋會經常咧用呢句説話咧對佢做一啲宣告，同埋去講一啲嘅聖經故事。好想同大家分享一段經文，就係喺加拉太書3章：你們既屬乎基督，就是亞伯拉罕的後裔，是照着應許承受產業的了。其實當我哋承認我哋進入咗神兒子同埋女兒嘅身份嘅時候，其實我哋就係屬乎基督，我哋亦都係同着為亞伯拉罕嘅後裔，亦都係照着神所應許亞伯拉罕一樣，我哋去承受咗嗰一份嘅產業。所以當講神係歷世歷代嘅神，前人所走過嘅產業，其實我哋都係有份。我哋絕對唔係由零開始，係由我哋相信嗰刻已經開始承受。當我哋去講到承受產業嘅時候咧，我哋唔能夠將嗰一啲佢哋所分享嘅故事當作一件歷史事件發生，聽完就放低，而係咧當我哋去聽嘅時候咧，其實好重要嘅一個位就係我哋點樣去學習理解神喺佢哋嘅生命、神喺香港、神喺神國所預留嘅嗰一啲嘅福分、嗰一啲嘅產業、嗰啲祝福究竟係啲乜嘢？特別咧有4個素質咧，好想同大家一齊地去進入。第一個咧就係 knowing。我哋點樣去認識上一代嘅生命故事？喺猶太嘅原文咧 ，knowing 呢隻字咧，其實有2個層面嘅意思。第一個層面就係我哋喺知識嘅層面，我哋去了解事情發生嘅經過，我哋去聽到嗰件事發生其實會帶嚟乜嘢嘅結果，係一啲訊息。而第二個層面其實就係我哋點樣去識別同埋辨別主喺嗰一啲嘅事情上面，其實佢嘅心意究竟係點樣樣。所以當我哋去聽上一代佢哋所走過嘅生命歷程嘅時候，其實我哋都要去聽，我哋要去 knowing， 我哋要去認得出嗰個嘅上一代佢哋所分享嘅，其實神透過佢哋嘅生命同其他嘅人究竟係講一啲乜嘢嘅説話，其實主對上一代們佢哋嘅塑造究竟係點樣樣？呢一個係 knowing， 我哋要去認識同埋識別神嘅心意。第二個素質咧係 attitude， 我哋要去用心進入並且去接駁前人嘅軌跡。當講到一個 attitude 咧，其實上一代嘅故事佢哋真係好寶貴。我哋要去學習去尊榮佢哋用生命有血有淚所走過嘅每一步。有好多嘅事情咧，其實我哋未必能夠聽到。有好多嘅事情亦都係佢哋喺內室嘅發生，但係佢哋所生命為神所付上過、信服、擺上過嘅事情，其實當我哋去聽上一代嘅分享嘅時候，都好想我哋一齊帶住一個尊榮佢哋嘅心去聆聽。第二樣嘢咧係去珍惜我哋仲有機會可以聽到上一代嘅分享。有好多歷世歷代嘅前人啦，其實我哋可以透過書本，我哋可以透過錄音，有好多嘅 resources 而家都可以聽得返。但係我哋嘅上一代還在世嘅日子，如果我哋有機會，我哋都要好好地去珍惜嗰一啲聽到佢哋用口去傳講神擺喺佢哋生命嘅足跡嘅時間。因為呢一啲並唔係必然咯。當我哋仍然有機會嘅時候，我哋都可以揾多啲、問多啲佢哋。第3樣咧係一個 willingness， 我哋去學習願意付一個代價進入嗰啲嘅產業。willingness 嘅擺上咧，包括時間啦，包括金錢啦，亦都包括我哋嘅心嘅轉向。上一代佢哋擺上咗好多，佢哋行過嘅歷程咧，其實我哋係會覺得數之不盡，其實都唔會聽得晒。但係我哋去 value， 我哋去珍重佢哋所走過嘅每一步。所以無論係課程啦，無論係時間啦，可能係一啲嘅 interview 啦，甚至係我哋心嘅一個空間啦，我哋都學習去有一個願意嘅心地去付代價進入佢哋所走過嘅歷程。而
而最後一個咧，亦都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一種 ownership， 係一種對香港同埋對神嘅國嘅 ownership。有時上一代嘅經歷咧，可能我哋都會覺得佢只係一個故事，或者距離其實有一啲遠。唔好講香港，唔好講神國，可能即使係我哋原生家庭、我哋嘅父母、我哋嘅牧者，我哋都未必有好多嘅時間咧，係有聽過佢哋所分享嘅。我係點樣去進入嘅咧？我記得由喺了解我父母啦、我嘅牧者嘅生命故事啦，去到一個位，突然之間個心其實係好想了解更多天父爸爸佢嘅心意喺地上面，其實係一件點樣嘅事，好想滿足天父爸爸嘅心。所以咧有一段時間咧，其實係不斷學習地去祈禱。主要我真係好想求神你嘅國同埋義，我好想明白更多其實你係點樣樣嘅。主咧去帶我去睇，唔係淨係從聖經裡面嘅知識，亦都唔係淨係敬拜同埋禱告。其實我要主動地去進入神嘅國同埋神嘅義。我哋成日咧都會聽到天國咧係要暴力地去進入。我覺得當我哋要去進入產業嘅時候咧，我哋未必係要暴力，但係我哋要去主動 take 一個 initiative 地去進入嗰啲嘅產業咯。我哋同作為其實神嘅兒子同埋女兒咯，神嘅國、神嘅家，其實就係我爸爸嘅家，係我爸爸嘅國。呢一啲嘅事情點會同我哋冇份呢？我哋越去認同我哋作為神兒女嘅身份，我哋知道我哋亦都係屬於香港嘅一份子，我哋係屬於香港呢個城市嘅一份子，我哋係屬於神國嘅一份子。我哋同作為神兒女嘅時候，其實呢啲所有嘅事就與我有關，呢啲所有嘅事就與我有份，係與我哋有份。主動地去問主，我哋主動地去進入，我哋主動去 pay 一個 effort，去覺得嗰一啲事情係關我哋事嘅時候，其實主係會同我哋分享更加多屬乎佢嘅心意。主動 ownership 呢一樣嘢係最重要嘅，所以喺嚟緊2026珍珠課程再一次地去預備嘅時候，我想邀請大家，我哋一齊捉住我哋嘅身份去進入承繼承接上一代歷世歷代神預留俾我哋嘅產業，並且我哋可以一齊地去學點樣好好保存，直至傳到俾我哋嘅下一代，直至傳到耶穌再翻嚟嘅日子。